夫人，你真係叫我哋扯？而家你哋仲食唔夠咩？我哋分文都未有，你叫我點扯呢？哼，呢你嘅事咯，仲講咁多做咩？好啦，你既然咁趕我唯有同我仔去乞食係啦。梅姑姐，我哋執嘢車。好，執嘢。咪下！哦，搞到執嘢添啊！你有咩嫁妝帶嚟俾我哋馬家咁架勢啊？一件都唔拎得。仲有啊，你手抱呢個瓶仔係我哋馬家嘅骨肉噃，我又冇仔，我實行要仔就唔要乸啦。你擺低個瓶仔，有路你就啦。吓！你要我骨肉分離？梗係啦。唔得唔得，夫人，阿平仔咁細個，佢點離得開我呢？你做下好心，俾我帶埋佢扯。哼，個仔係你嘅咩？個仔係我哋馬家噶噃，你扯咗，你幫我唔會揾奶媽湊佢啊！我哋夠膽抱個平仔扯，我腳骨都敲跛你嘅。而家成要仔唔要乸噶啦，扯啊扯！阿夫人，你諗真未啊？唔扯得咁容易啩？點解啊？你要知道你嘅丈夫神通廣大，或者佢使通黑錢，官府隨時都可以放人噶噃。個丈夫出嚟問你攞翻個胭脂嗰陣時，你點算啊？快啲成身都蟻啊，夫人！吓？你諗下。好，又算俾你講掂我，唔趕你哋扯都得，不過我有條件噶噃。有咩條件啊，夫人？如果你哋想留喺度，以後就認係阿平仔嘅乳娘，唔准認係親生老母。吓！哎呀，夫人，咁點得噶？咩叫做唔得啊？將來平仔教養成人，為官為宦，太夫人就由我做，洗福就由我享。如果你肯，我就留翻喺度咧。咁我想咯，為阿平仔嘅將來做牛做馬，你應承啦。諗清楚未啊？應承啦，應承啦，應承。嗱，咁你以後就係乳娘嚟嘅啦。係啦。想我陸胭脂被後母刻薄咗14年，長大成人又俾奸賊逼婚，含冤受屈。轉下眼，阿平仔都經26歲，30年來，我終日以眼淚洗面，都唔知幾時至守得雲開見月明。少爺，飲茶啦。月亮，啊？你又叫我做少爺啦？我都話叫你叫我做平生咯。我應該叫你做少爺噶嘛？月亮，吓？呢10幾年來，你一直都服侍得我咁周到，我真係感激你。如果我將來有出頭之日呢，